又到咗啦，哇！呢度好多車輛，已經見到呢個大灣區深圳電視塔梧桐山啦，一路行去呢個平陽村，唔知今日有冇機會遇到芒草咧？如果見到芒草都幾過癮。咦？有合謀呢個詐騙喎！好啦，即將去到呢個牌坊啦。哎呀，哇！好驚呢個位，咁大條罅，仆街！呢個陳氏祠堂有個風水陣啦，長流不息。平陽村啊，逆勢奇昌啊！哇，有幾昌呢？嚟到呢個蓮塘口岸啦，咁啊前面呢個就係梧桐山嘅電視塔。咁而家呢啲區域咧就種滿晒嗰啲鐵絲網，有啲好高強度嘅防跨越鐵絲網。哇！而家幾多人環境，真係犀利。出發！哇！咁大個級喎！進發去羅沙路。哇！諗住咁都攝得到啊！好嘢喎！東湖2路踩入去就係呢個綠道啦，呢個綠道啦。好，出發！梧桐綠道啊！哦！哇！今日好正嘅天氣，真係冇得輸啊！哇！嗰邊係行人路，嗰條路真係唔錯啊！又要過一條橋啦，小心個小朋友先。等等，嗰條綠道，哇，幾靚！沿途有樹蔭可遮，哇！喺兩旁種滿花花，真係相當之美好啊！有呢個整路工程，當當當當，哦，出發！哇，都幾多人行呢條路咯。城市空中交通展示體驗中心，哇，即可以搭直升機去周圍飛嘅嗰度，犀利啊！你有嘴牛，只有跟牛。哦，唔俾單車入呢度。哇！呢隻乜東東嚟嘅？哦，水怪。哇！呢條好古色古香嘅橋啊！哇！小橋流水啊！好啦，我哋入去深圳水庫啦。呢個佢整個城堡咁啊，白雪雪咁噶。原來嚟到呢度有好多單車租噶，唔需要自己帶車嚟啊！哇！燉個貓王，文明健康，唔係行錯路咧我。哇！泊車至高境界，真係深圳可以好勁啊！真係。點咗嚟行呢條咁路嘅？喂，大佬行錯路啦我。呢條傳説中嘅綠道。哇！呢條友叫咩名堂啊？咁嘢嘅。我今次呢個咧係逆時針環呢個東湖，咁喺呢一邊咧就全部都係啲機車同非機動車輛嘅運行通道嚟嘅。咁呢條咧都好多車行，同埋都好多電雞，踩起上嚟真係要小心啲。咁咧喺我右手邊咧已經係呢個水庫嚟啦。
遠處咧就係呢個大望橋啦，亦都係今日嘅主要嘅景點嚟嘅。咁我咧亦都睇下車上去一上去，哇！有架車啊，到緊後，哇！呢個深圳水庫綠道啊，哎呀！好啦，嚟到大望橋啦，上去啦！哇，好漂！好斜啊條橋！條片邊度行㗎？哇！正啊！哇！走條橋！正啊！我覺得輸咗條好靚啊！前面就大望村啦。啊！哇！啊！咁特別嘅。係有啲反光衣嘅好有。哇！係條路幾靚喎，睇落。哇！呢度都相當靚麗啊！呢個河道真係香港應該活化河道，應該考慮下做啲咁嘅嘢。哇！呢度好多好靚嘅花花，紅色嘅。踩喎！咧係單車同機動車輛共用嘅通道，就係傳說中嘅吳洞綠道啦。
同綠道都幾舒服㗎，嗰啲樹蔭遮住。哇！又喺度釣魚喎，幾爽喎！誒，唔係咁快玩完啊！條唔同綠道，東湖公園西入口。哦，冇啦，你都行呢度咯。有球場，行下行下入翻去嗰條路喎。呢度好多人養龍眼或者荔枝蜜啊，有一幅養蜂場喺度。急波慢行啊！哇！呢啲牌唔係周圍有啊，指示真係好彩遇到佢，可以跟住行。呢度真係好正，好舒服，好陰涼。踩下踩下唔覺就踩咗成個長洲。將來呢度咧，我真係只行呢度。呢個係哇，識呢個咩湖橋啊？千湖橋。哇哇哇！现在我好热。睇個地圖，唉，終於到咗啦！兜個圈先。哇！呢度真係喺呢個驛站咧，人去樓空喎。啊！好啦，繼續行啦，推進。哇！唔夠氣啊，唔夠力啊！喂，睇住，等我走。哇，係有啲起伏啊！小心推進。哇！哇！呢個斜度好勁啊！哇！喂，俾我上到喎！哇，呢個急彎啊，小心啊！急彎！喂，睇住！叮咚！哇，有個甜心亭啊！哇，真係唔容易啊！哇，好斜，喂，哇，犀利啊，小朋友，勁啊！哇，呢度有個水凼，幾靚，綠油油啊！哇，有啲人大家小心啲，慢慢行下。彈橋啊，呢度叫哇！有得放航拍嘅呢度嚇，好覺眼。哇！呢度簡直係天然嘅氧氣吧，好舒服，好陰涼，啲空氣好鮮甜，
真係冇得輸，呢條路真係太正。香港有啲咁嘅單車徑就好咯。哇！呢度真係幾靚下喎。其實呢個地方最開揚。老漢推車，哇！喂喂喂！一下上去，喂，上到嚟啦！哇，條橋原來咁靚嘅喎，真係蓮塘口岸啊！最北嘅村落姓何嘅，走啦，行翻出去，兜個圈圈。前面就係蓮塘口岸啦。哇！呢條村真係好就腳，翻頭一流啊，咁近。哇！太陽落山，呢豆腐花雲幾靚，有個廁所，有間打鼓嶺嘅公立學校，走去望望。鳳凰村喎，鳳凰門村喎。哇！人之境啊！呢度嘅喎，有架校車喎，哇！最近邊境嘅位置啊！哇！其實住喺度都幾正，自成一角，但係真係太過偏僻，冇人住嘅。哇！自己一個人鬥啲嘢翻去都幾係嘢，冇車真係唔掂當。阻住！哇！呢個位真係極北之地啊，貼住呢個深圳啊！哇！金光大道啊！呢個就係蓮華坑路，哇！幾靚！冇巴士嚟，一陣木味，應該木材廠嚟啲。哇！太陽落山落得好快。呢度就係傳說中嘅新屋嶺啊，新屋居啊叫。原來呢度有巴士嚟㗎，有個叫73K 去文錦渡㗎，係啊。再去村喎，姓廖氏喎，廖明德堂喎，廖氏村莊喎。試過入嗰啲村，好難到啊！哇，個鎖匙鏗聲。哇！呢度好古色古香喎，啲村。有間公廁嗰度，東慶堂喎，咩嚟呢個？上水東慶路嗰度。